包容無道，縱容貪婪。我係子琳，今晚嘅藥方係包容必須設立底線，唔好縱容不懂感恩之人肆意索取。年輕時心胸寬厚，面對旁人過失處處遷就，就算受委屈都唔計較。相處耐咗先發現，毫無原則嘅包容只會助長對方嘅貪心，不斷消耗你嘅善意。若你習慣凡事退讓，就要學會適時拒絕，遠離只識索取唔識回報嘅人。善意同包容都要留給懂得珍惜嘅人，一味退讓只會令自己持續受傷。兩個人舒適相交，係互相包容，唔係一方無限妥協。彼此知感恩先係緣分，一味縱容只會換來得寸進尺。難道毫無底線嘅遷就唔會令自己一再受委屈？我係子琳，懂得拒絕，堅守原則，點個訂閱，願你從此百毒不侵。